Hello， 大家好啊！返開教會嘅朋友，唔知有冇聽過平信徒呢3個字呢？我自己咧就喺澳洲讀書嘅，咁當其時教會100零人啦，咁其實就全民皆兵嘅，咁同埋當其時大家大學同學成班一齊信主，咁茶娃娃一齊侍奉神，係非常之開心嘅一個回憶嚟嘅。咁我返到香港之後呢，咁就有身邊有啲朋友啦，甚至一啲信徒會同我講：喂 Anita， 你信耶穌唔使咁認真咁投入嘅喎，其實我哋都只不過係平信徒嚟嘅啫。咁只不過係平信徒，到底平信徒係咩嚟呢？咁佢就話：其實我哋星期日有返教會，得閒有時間嘅時候呢，又去小組啊聚會，同埋每個月俾11奉獻，其實咁樣已經好 OK 㗎啦。哇！咁我就諗，第一平信徒係咩呢？第二就係如果咁樣就 OK， 咁如果係點？係邊個講話佢 OK？ 如果係點其實唔 OK， 咁點算啊？咁我就好認真去了解下咩係平信徒啦。咁應該意思佢嘅定義呢，就係泛指就係即係非神職人員就係平信徒啦。即係信主嘅人當中，非神職人員唔係全職嘅牧師、傳道、執事啊、同工嗰啲啦，就其他就係叫平信徒啦。咁我係非常之 honour 全職侍奉神，即係 full time serve God 嘅即係嘅領袖啊嘅牧者啦，呢個即係好尊榮佢哋啦。咁但係每一個教會可能都只係得1% 嘅人可以咁樣擺上啦，係咪？咁其他99% 就做平信徒。咁平信徒係個定義係咩呢？咁如果佢英文呢，就 layman 或者 lay person， 其實係一個法律 legal terminology 咧，其實就係 common people 或者 ordinary people， 即係普通人啦。OK， 咁我就百思不得其解啦。哇！耶穌基督佢係完全嘅神，佢係三位一體嘅真神，佢係阿爸天父獨生嘅兒子，佢為咗我哋嘅緣故嚟到呢個世界30幾年，哇！一啲都唔過癮啦，一定仲要明知係要被釘喺十字架上高，承受呢個最羞恥嘅一個酷刑，咁樣去死法，然後仲要落地獄落陰間同魔鬼撒旦打場仗，然後搶咗呢個陰間嘅鑰匙翻嚟，咁然後仲要再去復活，然後再喺幾千人面前升天。哇！搞咁多嘢就係為咗你同我信耶穌之後，去做一個普通人，咁得意。咁我就好認真都去睇下聖經啦。咁由創世記出埃及出到啦，然後去到啟示錄，喂大佬都揾唔到平信徒呢3個字，用埋 concordance 串珠啊，去揾 layman lay person 都揾唔到嘅喎。OK， 唔緊要，今時今日我哋搜喺網上搜啊。其實都揾唔到呢一，即係如果我入平信徒同埋聖經，其實都出唔到，揾唔到佢出處啦。咁其實換言之，呢樣嘢根本就唔係從聖經而嚟，亦都好大機會根本都唔係從神而嚟。咁我哋倒不如我就睇下聖經到底有冇一啲頭緒，到底我哋今日作為基督徒，譬如舊約就有先知、有祭司、有利未支派，新約又有門徒、有使徒。又有5重職事，咁今日我哋嘅基督徒其實我哋咩身份嚟呢？咁呢就彼得前書 First Peter 啦，彼得前書第2章第9節就完全好清楚咁講俾我哋知啦，就係唯有你哋，即係我哋啦 ，OK， 唯有你哋係被揀選嘅族類，係有君尊嘅祭司、聖潔嘅國度同埋屬神嘅子民 ，chosen people、royal priesthood 或者 kingly priest 啦。Holy nations, people belonging to God。我哋有4大咁寶貴嘅身份，點解我哋要選擇去相信我哋係一個平信徒呢？喂，福音耶穌基督嘅緣故，福音已經係免費，唔好再分平同埋貴啦，好唔好啊？點解要係有得揀都唔做平信徒啦？我情願做尊貴嘅 kingly priest 啦，係君尊嘅祭司嘅身份。我情願擁抱我哋就係、哇，本嚟只係得猶太人有份嘅嘢，而家我哋外邦人啊，我哋能夠有份呢個 chosen people 呢個被揀選嘅族類。君尊嘅祭司、聖潔嘅國度、屬神子民，我情願擁抱呢4個身份啊！我都唔制去做平信徒啦。你申請 credit card 啦，你都情願攞黑卡啦，你都唔會想攞張普通卡㗎。咁點解我哋信耶穌，我哋甘願成為平信徒而唔係君尊嘅祭司呢？